歡迎翻到嚟8月9號 U 仔 Podcast。好咁啊，今日睇兩單嘢啦，都係啲花生嘢嚟嘅吓。第一單啊，中年老公最可怕嘅生物啊，港女狂踩伴侶4宗罪啊，咩料啊？咩似個乞衣啊？又唔知點解成日要去廁所啊？咩事呢？喂，哇，其實即係感情問題真係好煩，我覺得睇到都煩啊！真係講真，喂，而家咧習慣咗一個人咧，我發覺係嗰啲叫咩啊？愛上咗一個人嚟，而家係大鑊啦！呢鋪唔想拍拖啦，已經真係啊！中意咗自己會上癮，即係中意一個人啊，應該話中意一個人嘅生活咧會上癮嘅，真係你少好多煩惱啊！真係噶，你真係點講啊？啊，第二單會講嗰啲咩手機多角度拍攝嗰啲衰嘢啊！轉頭先講啊呢個。講個手機先啦，手機短啲。嗱咁點呢？嗱咁呢，近排就有一啲內地啊，有啲多角度拍攝啊，叫做折射手機殼啊，好高熱度嘅喎。咁啊，介乎喺500蚊到啦，400-500蚊咁啦。咁啊，商家呢就話啦，個手機殼可以支援多角度拍攝，即係衰嘢啦。即係簡單講，影啲衰嘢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哋點呢？嗱，有人話啦，嗰啲廣東電視台嘅節目話啦，講白啲即係吸引咗一啲中意影裙底啊、去酒店啊、手機平放啊、點點點嗰啲係咯，衰嘢咯，咩都有啊！唉，呢個世界咩都有，係嘛？即係唔使個鏡頭對住你都影緊你嘅，啲變態佬嗰啲咯，係咯，有咩意義咯？其實而家網絡咁多嘢都要自己落手咩？係嘛？即係咁嗰啲就變態咯，真係癖好啊！又係要睇心理醫生嘅呢啲。嗱，我哋直接講翻呢單先。即係點解我繼續講咧？嗱，你一個人開咧，即係我喺度諗，你嗱見到呢啲 case 啊，呢啲個案啦，都係負面噶啦，都係投訴另一半點點點啊。即係你，如果你唔係內耗緊嘅話咧，我都問過自己，其實你喺一段關係裏邊，你係真係快樂咩？如果你好快答到自己，其實你唔係話真係好享受嘅話，即係唔係好順，唔好講快樂啦，唔係好順心啊，其實就已經係有問題啦。因為我覺得，如果你同一個人一齊咧，你係唔需要去拎個稱出嚟稱嘅，即係可能會點樣稱咧？嗱，我同大家講下啦，可能佢個樣唔係咁好，但係佢性格 cover 到佢個樣一啲嘅，即係一啲缺失。咁其實你咁樣諗已經瀨嘢啦。係啊，我諗係，你咁樣諗已經瀨嘢啦。跟住我喺度諗，如果一個內地嘅女仔同港女冇分別嘅，出街食飯嗰啲全部老奉嘅，即係你而家明唔明我講咩啊？我諗到呢一刻嘅時候，呢一個念頭就已經有問題啦，即係證明我已經唔係好中意佢。大家明唔明個意思啊？係嘛？即係你要去量度你嘅伴侶嘅時候，其實呢一個行為、想法、念頭已經係證明你唔係好中意，你係不適感啊！有啲明唔明啊？我諗，如果你係中意嗰個人咧，你係唔需要去量度佢嘅，即係你唔會話佢個樣可能爭啲，但係佢性格可以彌補翻，或者佢個性格差啲，但係個樣好 OK，可以滿足翻。即係你要咁樣諗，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問題嘅。即係你唔需要去稱佢嘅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嗰個人係舒服，所有嘢係平衡嘅話，咁當然你話好難所有嘢平衡嘅。其實唔係噶，就喺而家呢單嘢，呢啲所謂嘅愛情啊，好玩嘅地方就係唔需要平衡嘅時候，你同佢一齊，你都覺得開心，你唔會量度佢啊。你明唔明我講咩？大家明唔明我講咩？如果你唔明嘅話咧，咁就係你大鑊噶啦，應該。你唔明我講緊咩？你大鑊噶啦，係啊，即係話你其實你中意一個人咧，我叫接受啦，唔好講包容咁偉大啦，你係接受晒所有嘢嘅，係嘛？你係接受嘅，即係你覺得，佢個樣 OK，但係佢喺屋企或者各樣嘢嘅慣性唔 OK，但係你覺得，你都 OK 啦，因為你中意佢，其實你會唔好話 OK，你係覺得OK 啦，你接受到啦，係你接受到嘅。但係如果你話要量度佢嘅，可能佢個格唔得。但係佢有錢嘅，咁其實都大鑊嘅，竟然唔係中意噶啦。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係啊，即係
你好有福氣嘅，你遇到個整體都係你接受到嘅，你唔需要量度佢嘅，咁其實你就恭喜你啦嚇。即係我自己今朝我都係反思，其實每一段關係基本我都係會量度噶，即係會覺得係咯，你覺得啊佢咁樣，不過佢咁樣算啦，咁樣人冇完美噶嘛，其實呢啲自己覺得係啊自己嘅。反而我覺得係一個平衡嘅關係係最好嘅，即係你整體係覺得OK 啦，即係都唔會諗太多。你覺得你中意，因為你中意其實有陣時係好麻木噶。咁呢單嘢講咩咧？我哋睇下講咩先。佢話啦，嗱有個 po 咁講啊，就指控佢而家中年嘅老公啊。嗱講咩咧？嗱，出街食飯都要等佢屙屎。嗱，第一、第二，成日周圍都係用過嘅紙巾。第三，鼻鼾仲嘈過隔籬屋裝修。第四，明明自己 keep 得好，但係老公一直唔 keep，好似拖住個乞兒。嗱，瀨嘢咯，明唔明啊？瀨晒嘢噶啦呢啲。其實已經1、2、3、4咧，佢提出呢4點咧，呢個女人咧，其實大家感受到啦，嫌棄，唔好煩啊，嫌棄啊，唔中意噶啦，冇愛噶啦，瀨晒嘢噶啦。嗱，你諗下啦。寧願即係點話，長期被逼戀愛也真比失戀咁慘啊！呢單嘢，即係點解我突然間今朝咁講咧？我見到呢啲新聞咧，我就諗起，我發覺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，你越中意你自己嘅時候咧，你各樣嘢啊、能量場啊、心態各樣嘢咧，越偏向越嚟越好，呢個人越嚟越好嘅。但係如果你同緊你長期被逼戀愛啊，你同我一個好似呢個女人咁樣，佢就長期被逼緊啦，佢老公嚟噶嘛。你嫌3嫌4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已經係一個婚內失戀啊、內耗啊，呢個人係會耷落去噶。因為你見到對方，你唔睇佢唔過眼，你嘅能量又好咩都，你個人會越嚟越耷噶。唔好講健康啊，你個心態、心境、你嘅運氣乜嘢都，你係會向下跌嘅。所以我覺得，如果你仲未拍拖，而你尋求緊一個嘅話咧。你真係如果有一刻你係要量度佢嘅，你會覺得某乜方面唔好，某一方面好，而吸反我，你唔好揀佢啦，唔好揀啦。其實最終即係唔中意咯。你中意嘅，其實你係唔會諗呢一樣嘢嘅吓。你平衡到嘅，你會覺得OK 啊。其實有陣時我可以同你講，我係一個過來人嚟噶。如果我真係好中意個女仔，佢食煙咧，我係會接受噶。但係我都會。當然我會勸佢慢慢戒啦。佢唔戒嘅話咧，佢紋身咧，其實我都會接受噶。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呢樣嘢基本喺我字典裏邊，我係唔可以噶。但係如果我真係中意佢即係會咁，因為你唔需要量度佢嘅。咁呢條女啦，其實領晒嘢噶啦，冇意思嘅。你咁行落去，係啊。咁佢又話啦，咩成屋都係周圍用個廁紙啊，我估到佢講乜噶啦。又話瞓覺嘅時候嘈過隔籬屋啊，咁咪離婚咯，離婚咯，唔好煩。係噶，因為你咁樣嘅話咧，你搞唔掂噶。你長遠落去，你自己個身體咧會有個慢性嘅炎症嘅。你咁樣即係諸多批判啊、唔滿意啊、唔信心啊，係啊，遲早你不如離婚咯真係噶。即係連教人離婚都唔教人哋打仔啊！真係真係嘅，真係嘅。你而家呢個年代又話咩貨不對版啊？咁咩佢咁講啊？啲網民回應佢啊，佢話啦，唔少女性網民都共鳴啊，話感嘆拍咗拖之後就貨不對版啊即係拍拖又焦頭又剩啊，而家變成 Uniqlo 啊，頹 U 又波衫又肥啊，成個阿叔咁樣，係咯。即係簡單啲講咯，你越嚟越唔中意佢咯，你即係外表咯，外貌協會咯。咁亦都有網民話啦，成日都話咯，成日質疑啊啲男人唔係屙緊屎咧就去點啊？就係去緊屙屎啊！唉，就有啲男人成日喺廁所打機又扮屙屎，係啦。咁亦都有網民話不如離婚咯，係咯，不如離婚咯。你嫌棄得好勁啊！你個係啊。咁有網民亦都同啲男方抱不平啦做男人真係慘啦，又要出去搵錢又要點，又俾老婆點，係咯。其實而家又咁講咯，又唔係男人出去搵錢嘅，而家女人都出去搵錢。即係我哋翻嚟講我個角度咯，即係
真係㗎。咁如果你一個舒服嘅人咧，你會接受嘅，你會接受嘅。係啊，你真係中意佢嘅時候，你會接受。即係好似我以前我同我以前嘅女朋友一齊，我係接受佢啲我認為我本身唔接受嘅嘢咯。即係譬如佢唔做家務嘅，如果我真係中意佢，我唔會投訴咯。即係咁咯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而家講翻自己啦，我發覺時間耐咗咧，我覺得一個人咧時間越耐，要上癮嘅。你想行就行，想去做乜就做乜，唔使好似又要顧人哋感受啊。跟住點解我琴日突然間發牢騷咧？因為我近排都識咗個內地女生咧，唉，其實同港女冇乜分別，我都覺得有啲嘥交氣，一樣老馮咯，食嘢老馮啊，又唔講多謝啊，淨係喺度即係俾錢又老馮咁樣，好似買公仔又老馮，乜都老馮咁，又唔感恩又唔多謝，一次都冇話過自己俾下錢咁樣。跟住個外表又唔係十分話好喜歡，叫 OK 啦咁樣，叫性格就比較比一般嘅內地女生好似好少少啦嚇，比較感覺上乖啲咁樣。但係其實我諗過，其實自己諗呢啲嘢，其實我覺得自己唔係好中意佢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係。咁所以我發覺其實自己一個人仲開心咯。係啊，真係嘅，即係你唔使諗咁多嘢啊。唉，自由自在算啦。唉，算啦，我都覺得係嘛，真係噶唔平衡啊。咁我都諗，點解我唔揀個咁如果咁樣，點解唔揀個港女咧？係嘛，係嘛，即係都講咯。我唔係要呵護，喂，我唔係要呵護小女生啊，大佬而家我唔係，我覺得嗱，OK。情緒價值都唔係好俾到我咯，即係我唔舒服呢段期間，我唔得到啲咩情緒價值咯。係啊，唉，即係一個個咯。之前有一個嘅就呢個之前嗰個咧就財力上好啲嘅，有錢啲嘅，即係佢唔會話完全指意我啦。跟住同埋佢就，但係有啲嘢我覺得麻麻地咁，即係所以我覺得好煩啊。既然冇平衡嘅話，就唔好拍拖咯。一個人咪一個人咯，係啊，一個人咪一個人咯。你其實因為其實好危險嘅，我覺得你被逼同一個你唔中意嘅人一齊咧，你好容易有慢性壓力噶。係啊，你有慢性壓力會好容易生 cancer 噶，係真係噶。你激心啊嘛，你唔好要我講笑啊，真噶，你激心啊，嘔出嚟噶，你明？你睇唔妥，你睇唔順一個人咧。你睇唔順一樣嘢，就好似你永遠提住你咁，你激心咧，你好容易領嘢啊！明唔明啊？真係噶。好，今日講咗咁多先。